大家好，又係我阿傑啦。咁經歷咗2日嘅煎熬呢，咁啊終於嚟到第3日啦。今日將會由港島踩去岡山。咁今日嘅里數呢，會係9日之中最多啊。咁樣喺過去2日嚟講呢，第一日呢就係140啦，第二日就138，第3日呢就係167公里，咁亦都係距離最長嘅一日啦。咁啊，尋日呢就嬲地啦，咁啊將相機啊、腳架咁所有嘢寄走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呢就會係輕鬆少少啊。但係你唔好忘記啊，氣溫依舊呢都係43度。咁以數字上嚟做對比呢，咁琴日踩咗138公里，咁啊消耗咗卡路里呢就2100嘅。咁今日呢就167公里呢，咁就消耗咗2800卡路里。咁理論上氣溫咁高呢，咁其實消耗啊就更加係倍增添㗎。咁所以呢，數字上呢就只係用嚟做參考啦。咁樣先講下今日嘅路線先。咁第3日嘅路線就係咁樣樣嘅。一開始呢，就先喺港島出發，頭30公里呢，就慢慢爬升300米上東港島，然後呢，就踩10公里呢，咁啊直接落斜到三元市。咁之後呢，就再冇山路噶啦。到咗尾道之後呢，就係福山。咁我哋喺福山睇咗福山城之後呢，咁樣呢，就經過倉敷，咁啊直接到岡山。咁啊所以算係一條先苦後甜嘅路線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咁其實呢，我哋一路都係趕路嘅狀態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冇好好咁現場錄音。咁所以呢，今日呢，我就會為大家旁述啦。因為今朝早一起身之後呢，咁啊就即刻出發去揾嘢食啦。咁啊豆腐呢，就帶咗我去一間叫做 Cafe Gusto 嘅 cafe 去食嘢。咁我就心諗啦，咁啊其實 cafe 呢，就應該係食多士啊、英式早餐之類嘅嘢啦。咁啊然後入咗去先發現呢，點解早餐係可以食飯嘅呢？咁啊結果呢，就之後呢，我就食咗個鰻魚飯啦。咁啊個鰻魚飯呢，咁啊仲可以自定呢嗰啲飯嘅多定少啦。咁啊結果呢，食到滯呢，咁我哋就上路啦。咁啊因為呢度就係港島啦，咁啊一起步呢，就見到真人呢，就喺度和平嘅遊行啊。咁另外今日星期日啦，咁啊港島呢，星期日好多鋪頭都唔開嘅。咁啊呢個就係豆腐同我講啦，咁我就唔深究啦。終於起步啊！好啦，鄉村小路。岡山呢，就係桃太郎嘅故鄉啊，咁樣呢，連部火車上面都見到佢啊。100都冇嚟㗎，但好撚熱咯。連住喺日本嘅豆腐都覺得熱嘅話，你冇踩開單車，咁喺呢啲天氣過去，你會覺得你會發生乜嘢事呢？咁樣就先回一回正題啦。咁樣因為呢，今日呢係先苦後甜嘅路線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平路呢都仲可以同佢哋輪一下車啊。咁之後呢，上斜就俾佢哋拉開咗。咁啊，所以重量呢始終都係重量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去單車旅行，咁啊就要先問清楚隊友嘅行李嘅重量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不如自己去就算啦。咁另外上車嘅時候呢，太陽呢就啱啱好喺正我前面咁啊曬住。咁啊熱到難分難解嘅時候呢，結果呢我就喺一個竹林裏面呢，又再一次熱衰竭啦。咁但係今次呢都算係比較輕微嘅，因為呢幾分鐘呢我心跳就落咗去，咁又可以繼續。咁但係呢，要數最嚴重嗰次呢，應該係大概下到3點鐘嘅嗰一次啦。咁但係呢，亦都因為一個原因啦，咁啊之後呢好好彩都冇事。之後呢，我就會同大家講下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啦。冇啦，斜路遠啦，而家好多山，平時冇試過煩。係啊，不過有着數嘅，我哋上咗嚟之後，溫度係低1度。唉，俾人坐。哇住先，咁跟住有人走埋嚟，咁我哋又啱啱好 fit 完水，咁啊又唔想阻到人，咁我哋就走先啦。咁東港島縣呢係一個四季嘅溫差比較大嘅地方嚟嘅，咁樣呢，所以呢，佢嘅洋酒廠會比較多。咁另一樣嘢多嘅呢，就係大學啦。咁啊東港島大學呢，都係位處喺東港島嘅。上完就落㗎啦，一落到底嘅喎。邊有我哋而家上緊車？係啊。車㗎，度係。前面開始落斜喎。咩啊？前面開始落斜。開始有雨。開始落斜。我哋呢度爬只係個高度只係2米嘅啫。
200幾，但係涼啲㗎嘛。2.5幾，2.5幾啊，應該2度㗎咯喎，爭。我哋而家哇36咋，37度啫。係啊，爭幾遠啊大佬？有陰真係爭好遠。打完掃有咩用咧？應該係掃嘢啊！嗰啲可能雪啊。哦。嚟啦！咁快手，哇！涼爽咗啫，涼爽咗啲。到咯，真係落到底啦！落到底，我哋再食嘢又好，乜都好，乜撚嘢都好。咁啊，之前踩嘅2日咧都冇落過雨啊，咁啊到咗今日第3日終於落啦，咁啊但係一場好短嘅太陽雨啊，咁啊落到底嘅時候咧，咁啊我哋就進入咗三元市啦。我哋今晚我哋等陣晏晝係搞掂先咯。係啊，快啲搞掂咯！見餐廳就屌咯，便利店、餐廳可以快食嘅，你咪快食咯。食完即刻閃咯。咁我入到三元市嘅時候呢，咁其實都已經下晝1點鐘啦，咁啊大家都開始低血糖，咁啊見到間 GoGo 呢，諗都唔諗呢，咁就衝咗入去啦。所以我咪就係諗緊咯，會唔會有一日係不凡一定要分足？聽日咯，今日踩完，聽日踩到150啊！我唔知啊，應該得嘅。但係聽日喺江山有咩做？嗱，今日食咁嘅，但係即係我意思係，如果你夾硬攞就食不凡，咁聽日攞嚟休息咯。但係你聽日攞嚟休息，你喺江山冇嘢做。係啊，冇嘢做㗎。要揾一個有值得地方需要你出去。其實你去係啊，值得去都咪去到京都咯。除非你又再 set 嗰個 set，將聽日白再我喺途中一個值得嘅。其實中間係冇嘢值得嘅，最搞笑啦。松屋啊，就係未食過喎。呢一間咧松之屋咧，嗱松屋咧就係食牛燒肉，隔離嗰間松嗰間咧，望到個松嗰間就係食炸豬扒，好好食，一定好食過你頭先嗰間。咁啊，食完 Coco 冇幾耐之後呢，就發現到間高級版嘅松屋啊，但係因為呢都已經食咗好多次嘅牛肉飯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就唔覺得好可惜啊。見到工廠就知道去到尾度啦，咁啊食完飯之後呢，水壺裡面嘅冰呢全部都變晒熱水，咁啊所以呢就要去全家補一補冰啦。我啱啱倒水落嚟，即刻乾撚晒啊！唉，冇理，行啦。尾島呢就係單車勝地啊，咁有島波海島呢，咁啊就可以橫跨6個島啦，咁就可以踩60公里嘅單車徑，咁啊去4國。
咁啊畫面就真係非常之壯觀嘅。咁啊就算我冇踩上橋呢，都感受到啊。哇！我頂啊！我唔上咯，一定要上啊！上去影相定係咩㗎？上去影相啫。哦。我拍緊片喎，我唔要放棄。我好固執。咁啊，下一站就係福山城啦，亦都係今日嘅唯一一個景點啊！都多謝佢嘅固執啦，咁我先有呢個畫面啊！咁亦都因為太熱啦，咁啊熱到 DJI Action 4呢，咁啊過熱，咁啊充唔到電呢，咁就閂咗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好慶幸呢，就有啲咁嘅畫面喺度啊！咁福山城本來呢，就1873年嘅費城令呢，咁啊就生存咗落嚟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二戰嘅時候呢，俾美軍轟炸，咁啊燒毀啊，咁啊直到1966年重建。咁啊，天氣咁熱呢，咁我影完之後呢，咁啊即刻衝落山啦，即刻走啦。冇嗰個眼瞓咯，眼瞓係中暑嘅一種。唔係人踩啊！呢個依家即要話超巨型。我而家睇過，佢前面而家係落緊嘅。係咯。但係我哋照行咗先。咁如果我哋入到去，佢個位開始落得勁，我哋落緊啦。落緊啦。落緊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冇晒。嗱，落緊，快啲，到啦。咁啊，熱衰竭嘅我真係非常之好彩啊！因為天氣開始轉差，咁啊變得好涼爽。咁啊熱衰竭嘅情況呢，咁啊一下就冇咗啦。咁樣之後呢，咁我就好快咁啊衝到江山結束咗啦。咁樣所以之後嘅日子呢，其實我都好期待落雨啊，因為呢，佢可以將42度嘅溫度呢，咁啊變咗做25度啊。亦都因為天氣呢涼咗落嚟呢，咁我就可以將之前訓練嘅成果發揮出嚟啦。咁我就踩快咗好多啊。咁另外我有帶個單車帽嘅，咁樣呢，嗰個前緣反落嚟嘅時候呢，咁就可以擋住啲好大粒嘅雨呢，咁就唔打入眼嗰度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哋就冇呢個帽嘅。咁啊，結果呢，我哋踩好快嘅時候呢，咁啊，淨係得我睇到條路啦。咁啊，所以呢，佢哋就俾我放甩咗。咁啊，之後呢，咁我就直接去到終點等佢哋啦。會唔會起頭啊？唔得。喂，小心，剎，OK。呢度呢條巷行入去 A&B 嗰度呢，拉我擺翻呢條線條。咁經過咗前幾日揾酒店嘅麻煩情況，咁結果豆腐忍唔住呢，咁啊直接喺 Airbnb 啊訂咗房。咁啊第一樣嘢就係價錢除開3個人呢，咁其實係同酒店嘅價錢差唔多啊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好多位呢去擠我哋部單車啊。咁所以之後嗰啲日子呢，其實我哋都盡量揾 Airbnb 嘅。咁啊，當我哋準備好要出去食飯嘅時候呢，其實時間都好夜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呢，就冇咩餐廳喺度開緊啦。咁啊，結果呢，我哋就趕喺超市閂門之前呢，就買咗成車嘢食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終於完成咗我覺得最辛苦嘅頭3日啦。最後呢，因為就一場雨啦，咁啊救咗容易中暑啊我啫嘛，非常之感恩啊。咁啊，都多謝大家收睇啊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就再見啦。